家好，我係 Anita，今日係2025年嘅10月20號，而家係凌晨12點47分，大家好。好啦，今日咧有個 breaking news 喎，就即係向大家公佈翻啦。咁我覺得係好事嚟嘅嚇，因為對大眾嚟講係好事，就係咧嗰個咁啊大話精咧就原來喺早幾日咧佢嗰條片咧直播片咧佢就講咗呢段嘢嘅。咁我今日咧就去嘗試去睇翻啦，咁就呢個信息就係 stop donation， 就係停止咧係捐款，即係話咧佢而家咧就停止咧向虛雲寺嗰度咧咩緊急斜坡維修咧就係唔需要再去公開籌款啦，好突然噶噃。咁佢個情況咧就係話有一個善長仁翁咧就捐咗1000萬俾佢哋，咁咧仲同佢哋講咧，就同阿大話精講咧，你唔使講咁多啦。我信你，你過往做嗰啲嘢呢，我完全相信你嘅。你而家俾人攻擊咁樣，所以呢，佢唔想見到呢，佢俾人攻擊，所以呢，就捐咗1000萬，同埋呢，就應承咗呢大話精呢，虛雲寺如果到時呢唔夠錢呢，佢就包底咁話喎。咁咧，我覺得第一件事呢，就係大家就唔需要再即係為呢件事去捐款啦，咁啲善眾呢，就唔需要去即係咩俾人呃啦，我認為係咁啦，咁樣呢件呢 so far 都係一件好事咧。咁但係對我嚟講呢個分析就係咁嘅，即係遲唔收1000萬，早唔收呢1000萬啱啱有執法部門呢揾佢哋攞料呢，佢就收到1000萬啦，同埋呢就係決定收翻嗰個公開籌款喎。嗱，如果你一間寺廟正常嘅攞晒啲資料出嚟嘅正規去籌款呢，冇人咁樣挑戰你嘅，係咪啊？你又受唔起挑戰啦，係咪啊？因為你不嬲都係諗住瞞天過海噶嘛，以為有啲人係即係唔識法律啊，或者係即係信晒你啊，你講咩就聽晒你啊，你唔使旨意啦。而家你做乜嘢都及住你噶啦，你就千祈唔好行差踏錯。嗱，你最近河馬一件事呢，已經人呢係即係數臭你噶啦，同埋呢，原來呢，聽聞啦唔知係咪啦阿何太呢喺深圳呢已經係即係有舉報呢個大話精嘅，咁我就唔知係咪啦，可能都係假嘅因為有啲人我哋都唔可以相信嘅。咁 anyway 啦，咁總之就喺早幾日去嗰個大話精嗰個直播嗰度呢，就講咗呢個信息啦。佢話本來呢就想等嗰個老法師一齊嘅，咁但係佢都等唔到啦。咁又梗係等唔到啦，因為執法部門去揾你啦嘛。咁呢個大話精呢仲好搞笑喎。佢話點解人哋會攻擊佢嗰個虛雲寺呢？咁樣佢話呢，人哋話佢呢個籌款係假嘅，因為呢，佢要攞籌款呢係買冷氣喎。你都黐線，你都白痴嘅真係。邊有一個人話你捐籌款買冷氣啫？話你買啲冷氣，買咁多部冷氣係咪要嚟做啲乜嘢呢？咁樣做咩基地呢？因為我去睇過虛雲寺嘛，細到無論斜坡又細，嗰個寺裏邊又細，殘殘舊舊。我仲話俾你聽啊，好似冇人打理咁噶，成間廢嘅寺廟咁嘅。包括嗰個觀音岩啊，我行上去嗰個觀音岩啊，當然冇人啦。嗰個法師可能瞓咗晏覺啦。嗰日好熱嘅，我上去嗰日。咁嗰個肥嗰個法師呢，趙月法師係咪就唔喺度嘅，成日都唔喺度嘅。我打個電話問路嘅，佢好惡死能登嘅。咁啊算啦，嗰啲我就唔講啦。哇，去到個寺廟前呢，嗰啲垃圾啊，嗰啲廢物呢，建築廢物啊，就堆到咧亂晒龍，冇人執嘅喎。我唔明白喎。一間寺院，我睇翻山下嗰啲寺院呢，仲有幾間寺院噶嘛。咁竹林禪院唔講啦，竹林禪院好大啦。對面有間寺院仔呢，人哋個門口執得好正㗎，好乾淨㗎。但係呢個虛雲寺呢，就唔係啦。哇！前邊嗰啲廢物多到不得了。咁觀音岩上去都仲衰。有啲玻璃呢，即係打爛咗啲玻璃啊，嗰啲嘢呢，嗰啲玻璃碎啊，一大塊，你唔小心踩到呢，你啊死啦，你啊弊加溜啦。嗰啲咁嘅玻璃碎都唔掃嘅喎，咁好似冇人理喎，成個廢寺咁嘅喎，即係廢寺院啊，寺廟啊。
咁嗰時我就感覺，我同我朋友一齊上去，咁我哋當時哇咩做咩垃圾缸咁嘅廟前啊喺門口啊，嗰啲咁嘅板啊乜嘢啊堆晒堆壘嘅，入邊呢，嗰個廟入邊呢，又係乜都冇嘅，亂晒龍嘅，一啲嗰啲整齊嘅嘢都冇嘅，即係好似廢墟咁咯。我覺得你扮窮呢，你都唔使扮成咁嘅，係咪先？係咪啊？即係好似冇人理咁樣咯。如果你一個法師幾廿年、廿幾、30年喺嗰度嘅，連執啲玻璃碎都冇人執咩？你自己都要執啦，一日執一塊啊都執晒啦。點解會咁混亂嘅呢？咁樣即係好鬧教嘅，又污糟邋遢咁樣，唔知做乜嘅，真係唉不知所謂。我未見過間寺院咁啊！就算我哋喺泰國啊呢邊啲寺院細呢，佢哋都好整齊、好簡陋，但係好整齊，唔會有堆垃圾喺個寺廟前啊，或者一啲建築廢物喺寺面前啊，冇呢樣嘢嘅。咁呢個我就已經覺得好奇怪啦。咁一間清靜地，你未行入去，你都會覺得行入去好清靜噶，唔係喎，嗰啲垃圾廢物呢就喺度嘅。咁你覺唔覺得清靜呢？你唔會覺得咯，係咪啊？同埋一路行上去嗰時候，不斷呢有寫老千，我唔知寫邊間寺院老千啦咁樣。咁可能唔係寫佢嘅嚇。因為冇指明噶嘛，但係寫好多老千千祈唔好受騙咁樣咯。咁我就唔知係咩事啦。咁樣好啦，咁跟住講翻呢個大話精呢，就解釋翻呢啲人呢，即係話即係陷害佢啊，定係點啊？投訴佢啊，係啦，我話佢呃錢啊、假啊、籌款啊咁啊，你心知肚明啦。我即係好似我咁，我唔係話你嗰個咩賣冷氣啊，我話你嗰個維修令啊，唔係而家嘅維修令啊，係 N 年前、20幾年前嘅維修令嚟嘅。你唔可用呢個去作為籌款嘅，係絕對唔可以嘅。你已經係涉嫌咗有一個刑事嘅虛假陳述，唔係話2000萬咁簡單嘅啦。大話精嚇，你2000萬你已經問咗嗰個法師，法師仲話係有晒文件嘅。當時係你問法師。係咪有晒文件㗎啦？有晒咁嗰個法師仲係啊，有晒入職㗎啦，入咗職㗎啦，有晒批文㗎啦，有晒批即係嗰個認可㗎啦咁樣。咁話做事咧籌款，咁講咗2000萬，又話嗰個岩石測量師啊，定係咩師啦嚇，咁收好貴嘅咁樣。即係呢啲係你哋曾經講過嘅嘢，同埋呢啲唔係話講過就算嘅，因為你都知啦，口講嘅嘢都係屬於一種嘅一個 evidence 嚟噶嘛，係咪？尤其是你添有一個董事，係咪先？我哋喺我個立場呢，就係第一，你有冇正式嘅即係嗰個工程師嘅嗰個即係嗰個報價啦？第二，好啦，原來呢個維修令呢，我以為而家嘅維修令原來揾極都揾唔到嘅。我朋友話揾極都揾唔到，而家有個維修令嘅，原來係20幾年前嘅維修令，係好耐㗎啦咁嘅情況。咁呢個維修令係點樣呢？如果你要做維修，你一定要重新入個紙嘅。咁你哋有入過呢？即係因為呢個工程都未批准，你就公開向人哋收錢啊？係咪人哋捐咗錢㗎咯？如果你真係未公開收錢嘅，點解你俾個賬戶人哋呢？你可以話俾佢聽，我哋而家未正式籌款嘅，要等我哋公佈晒啲資料，等攞晒啲文件出嚟，咁我哋公開咗呢，先至向你哋收款啦。嗱，正常捐款係咁嘅，唔會你俾人捐咗錢，你先至到時我哋未開始籌款嘅，我只係話咗呢個消息俾你哋聽嘅啫，唔係咁嘅。呢個程序係唔應該係咁嘅。如果你正式籌款就正式籌款，由嗰一刻開始，你就唔好擺定個戶口，人哋俾錢你就照收，你唔係咁樣噶嘛，唔係咁樣做嘢噶嘛。其實你唔止噶啦，你喺幾個月前應該3月嗰陣時候已經係有人捐過錢噶啦，就係咁啦。咁而家就係你咪即係有一個我認為啦嚇，我認為一個。即係等你好落台啦，係咪啊？有善信捐1000萬跟住呢就叫你呢唔好再公開籌款啦，去包底啦咁樣。話遲唔俾1000萬，早唔俾1000萬有執法部門敲你個門問你攞文件嘅時候，你劣啦，咁咪
收皮咯咁樣。咁我覺得係一件好事嚟嘅。等你知道你唔可以諗住隻手遮天，你中意玩乜就玩乜，玩到香港立立亂，玩到個 YouTube 界立立亂，仲想用自己嘅光環，以為自己有正義嘅光環去為啲寺院籌款。籌款就係一個想籌款啦，後邊嘅故事就係做到好多壞事啦。我認為係咁咯因為而家你知死啦你知死啦，咁都好嘅，等你收斂下啦。不過我唔知你會唔會收斂啦，因為有時講真啦，你有啲小聰明嘅，以為咁樣可以瞞天過海。因為呢，做壞事嘅人呢，始終都係天網恢恢，疏而不漏嘅遲早要還嘅。咁即係好想講俾你聽咯，即係呢件事話俾你聽，有人盯住你噶啦，你小心啲啦，唔好行差踏錯啦。一係你就收皮啦，做你少奶奶啦，係咪先？你又話到何生又要買咩俾你啊？要搭咩 first class 好巴閉啦，好巴 Q 閉啦咁樣，咁你咪繼續做你個少奶奶咯。你做咩出嚟搞咁多嘢啫？又搞咩奇案會啊？陣間又搞乜嘢啊？咁樣你做咁多嘢做乜啫？你唔係早幾年出咗片話你個老公想同你一齊開開心心唔搞咁多嘢嘅咩？咁點解你仲要出嚟搞咁多嘢呢？仲要即係我懷疑啦，即係呢個大話精喺度呃錢啦，係咪先？咁你好等錢使咩？好等錢使，咁咪問你老公攞咯，啱唔啱先？咁又唔好自己拋頭露面啦，搞到自己又唔化妝又出鏡咁樣核核突突咁樣，你真係影響市容噶嘛？你唔覺得咩？啱唔啱啊？咁你唔好咁啦，好唔好啊？咁你不如你收埋自己啦，唔好再出嚟搞事啦。咁好似何太單嘢咁，你又爆咗即係法庭嗰啲資料，咁呢個呢，對你嚟講呢，即係我覺得都係喺嗰個操守呢係好大問題嘅。咁唔知香港律師會呢會唔會呢係揾你飲下茶啊，咁傾下偈啊，甚至釘埋你牌啊咁樣，咁你咪好咯，咁仲好，搞咁多做咩啫？嘥咁多腦汁，搞咁多呢 V 混，又去呃錢又剩咁唔好影響你個大家族啦。你都嫁咗入去啦，係咪先？人哋真係嚇死咩？啱唔啱？如果拉咗你去坐監，你弊啦。咁但係虛雲子呢單嘢呢，我覺得呢，你咁樣而家停咗呢個籌款呢，都係叫做好事。不過呢，好老實講啊，大話精，你都曾經即係做出咗呢個舉動噶啦，冇得收翻嘅。即係你嘅意識上，你嘅 intention 係已經有問題噶啦。你嗰啲文件都未正式話有個斜坡維修，你諗住攞個報價單出嚟就可以瞞天過海啊？係唔可以嘅。報價單唔代表乜嘢，報價單唔代表你可以做呢個工程嘅。係咪啊？報價單任你噏啫嘛，啱唔啱先？你揾個相熟嘅人，咁就係大家咁樣即係圍威喂咁做咯。可能唔係做2000萬嘅1999萬咁樣咯，係咪先？咁你咪又可以理直氣壯咁樣咯。咁但係唔係咁噶嘛，係咪啊？你又唔係工程界，點解你唔問清楚呢？你做壞事嘅時候啊，你應該要問清楚啦。專係呢就做嘢呢，甩甩流流咁樣唔湯唔水咁。你又真係所以你一啲都唔專業咯，所以你打咩官司都係廢嘅咯，係咪啊？懶係勁咁樣同人哋講，即係你對我哋啲唔識嘅啲，或者對一啲唔識法律嘅人嘅，咁你咪可以懶咩咁樣咯。其他律師聽到你咁樣講，真係揞住半邊去嘴笑啦。你自己直播又話同個大法官講，真係笑鬼死。呢個大法官係邊個啫？根本就冇呢個人。大法官唔會同你講呢啲嘢嘅，大佬得閒睬你咩？收皮啦。咁所以今日呢個突發消息呢，就係虛雲子呢，就決定呢係停止籌款啦，因為佢都一干人等啊，嗰間廟啊，同埋嗰啲董事啊，嗰個仆街大話精董事呢，知道瀨嘢啦，所以咪要即刻點樣收皮啦，咁樣就係咁啦。今日報道呢個消息，希望大家唔好再捐款嗰度啦，就係咁先，拜拜。